好 Hello， 大家好，各位朋友仔，你哋好啊！嗱，咁咧今日咧就教大家咧一個咧搬屋入去呢個新屋咧，會令到你咧增旺咧你嘅運氣嘅方法喎。嗱，咁你只要跟住我咁做咧，我保證你咧都唔會太差噶啦嚇。嗱，咁咧好多朋友仔啦，而家都會搬屋啦。嗱，咁我哋搬屋當然搬入一間新屋，梗係要揀一個好嘅日子啦。咁其實基本上咧通勝咧已經得㗎啦。咁同埋嚟講咧，最好會用一個吉時，即係一個好嘅時間搬入去。咁我哋一搬入去嘅時候咧，最緊要做咩嘢咧？就係第一要開晒啲門同埋窗，跟住開埋啲冷氣風扇嚇，等個氣流咧會有一個咧喐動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要煲一煲水嚇，咁嚟講咧就煲滾佢嘅啲水啊。咁跟住咧最緊要啦，如果咧有煮飯嘅朋友仔，一定要買一包新米，倒滿個米缸。咁如果咧新一代咧冇煮飯嘅年輕人咧，最緊要啦就係個雪櫃啦，最緊要買啲汽水啊，中意食嘅嘢啊，擺滿個雪櫃佢。咁嚟講咧，跟住做咧，你自然咧就風生水起、豐衣足食㗎啦。